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煲湯呢個配料唔使咁多㗎，咁你簡簡單單，最緊要你主角係乜嘢，配角係乜嘢咁就得噶啦。唔好煲到煲湯呢咩味都有，咁同雜菜湯即係好似冇乜分別。今次我呢個湯嘅主角就係印度椰子，配角就係呢個合掌瓜。阿媽廚房。本來呢椰子配雞係絕配嚟嘅，因為真係好好味。但係即係燥底嗰啲人呢就唔受得，所以呢我就改用豬展肉同埋加豬展骨。呢個呢都係少少嘅配角。呢個係咩嚟噶？就係呢長毛自己熬嘅高湯，用佢少少得噶啦，唔使用咁多，吊起同埋提升啲味道。如果冇呢個高湯，當然可以買用雞腳啦，但係雞腳呢，你又唔好落咁多，因為會有膠質好重嘅，太多呢就變到個啖湯呢就唔得清啊，膠住你嘴嘅味道。有人話我有膽固醇喎，唔可以食咁多雞腳喎。查實呢，雞腳膽固醇都係好低嘅，啲膠質對我哋身體嘅關節都有幫助。總之呢，凡事呢就唔好太多啦。嗱，好似煲椰子湯咁，你唔需要咁多材料噶，唔使加咁多其他嘅蔬果落去，你簡簡單單就得噶啦，已經係好夠清甜。超市嗰度呢就有泰國嗰啲椰青啊、椰子同埋印度椰子，中意飲椰青水你咪買椰子咯，你煲湯你咪買印度椰子咯。如果中國嘅椰子呢，咁你就要去街市或者係未去皮同埋有啲衣嘅，你要自己翻嚟搞。而家呢，我哋就洗椰子，你搵個刷呢，就刷咗佢面頭嘅污糟嘢。你中國椰子就係刨咗皮先嚟煲嘅，但係印度椰子呢，你就可以連埋個殼嘅皮一齊煲。合掌瓜呢，我就會連皮一齊煲嘅，所以呢就洗乾淨佢啦，去咗椰子殼嗰個澀味。嗱，而家我哋呢就斬嗰啲椰子出嚟，唔係咁實㗎咋，好容易斬開。加2.5個 liter 水嚟煲，我哋落咗椰子落去先。嗱，出水嗰啲豬展骨，去咗污糟嘢先，倒咗啲血水，洗佢，整埋啲水骨佢咯。內地好中意插支管落去，吸咗啲骨水啊，就係呢啲啦。啲水點滾咗啦，咁我哋可以落肉，煲咗先。啲合掌瓜唔使咁快放住，等佢煲咗椰子同埋啲骨頭出咗味先。而家都聞到椰子嘅清香味啊！而家差唔多就落合掌瓜落喺椰子湯嗰度，所以我哋而家先嚟切都唔遲嘅，唔使咁早切。嗱，可以連皮喎，起咗呢度嘅雲，煲咗1個鐘，加啲合掌瓜落去。合掌瓜好快就變色嘅咧，所以咧唔使咁早放落去啊。嗱，我哋而家加咧125 gram 嘅高湯，唔用高湯你可以用3隻雞腳加落去。有時咧你蒸雞可以留翻啲雞汁，之後就擺落冰箱度咧，擺落啲湯嗰度，咁等啲湯咧就有啲味咯。啲合掌瓜一淋咧，就啲湯已經可以飲得噶啦。就睇咪啲湯幾清，唔使好似 ABC 雜菜湯咁多料喺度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嘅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